哇，唔該晒咧5位靚女啊！哇，佢哋真係好可愛啊！我哋問下咧，呢5位小 DJ， 你哋咧嗱要一齊彩排噶嘛？我哋行上去啊！阿生，我哋行上去睇下，你哋練咗幾耐啊？1個禮拜，1個禮拜，好犀利喎！練咗咁好喎，同埋咧佢哋咧啲家長都好好㗎，因為佢哋要去到唔同嘅屋企啦，就練習啦。一陣間咧仲會有另外一啲表演嘅，咁佢哋咧而家要去換衫咯喎，我哋等你落台一間換衫咧，再表演俾你哋家睇啦。好啦，你哋落翻台一陣啦。好，唔該晒，跟住落嚟咧。